一路食芝士蛋糕，一路飲茶。同埋呢部分咧係苦嘅，食得出。杯茶啱呢種嘢。92平方米，即係5000蚊。業主急降再降10萬，你當即是話5000蚊一方都係啦，即係佢標價就係5000蚊。其實格局幾好㗎，呢啲舊嘅。係啊，呢啲仲好啊，格局。南北對流嘅。南北對流嘅，呢邊仲有一個。爽啊！9萬，仲3房仲送車房。哇！呢啲買嚟2000蚊單價咋。不過佢就會舊啲嚇，86年，但係咁喎，20萬有85平方米喎。真係呢啲真係跌無可跌㗎。係啊，就喺呢度附近嘅啫，呢度附近啫，行前少少過去嘅。仲又冇鬼晒咩嘢？嗱，香港某餐廳幫廚雜工，50歲以下。保安都100蚊。係啊。因為做保安，你識講廣東話就得㗎啦，係咪先？真係啲犀利。配合向右前方駛出高速，往珠三角南南3方向行駛，保持直行，走右邊兩車線。早晨，咁啊，如上一集結束嘅時候所講，我而家喺江門，係朝頭早差唔多夠10點，我哋第一件事嚟到江門，梗係食啲嘢先啦嚇。我哋係好晏出嚟㗎，咁然之後咧就喺呢度停車啦。好誇張，一早飲茶咧，仲要排隊嘅喎。咁啊，據說咧，佢哋呢個茶樓喺度係好出名嘅。我哋咧等咗一陣，我哋攞咗個7號，咁而家嗌到6號㗎啦。同埋咧，外邊呢個停車場咧係佢哋餐廳提供免費㗎嘛，竟然全部滿座，整下重新兜翻去後邊嗰啲免費停車位嗰度停咯，係免費啊，唔係平。先頭我哋停嗰度足足要10蚊一個鐘，10蚊一個鐘，10蚊又未免太貴啦。喺廣州好彩啲都唔使啊嚇。等咗一陣咧，終於到我哋啦。咁然之後咧，佢就派咗2包茶俾我哋，有少少似咧去正骨醫院揾下醫生包腳咁樣咯。正骨醫院如果你睇病仲行得嗰種啊嚇，咁咧去俾完錢啊，咁阿醫生檢查完你咧，開1、2、3、4、5、6、7、8去俾錢啦咁，俾完錢咧咁就藥房攞藥攞完咧就包腳就係咁啦。火爆喎！原來咧2樓都咁大嘅，大家應該睇到先頭1樓係點樣㗎啦。到位咧咁啊講下有咩食啊？點解咁火爆咧？我估應該會係比較便宜。今日星期3，傳統戒煙包8蚊8，呢個一定會點㗎啦。我哋咧係打算咁嘅，打算咧就如果可以點埋中午飯，又或者飲茶直落都得，可能飲茶直落會好啲喎嚇。都得知呢個飲茶嘅地方咧，其實我都係社交媒體知道嘅啫。咁到而家呢1秒鐘咧，我覺得應該都係冇嚟錯嘅，好多嘢食喎。嗱，有雞鬆蓉燒賣，呢個睇上去幾好啊！早幾日食過番禺嗰個燒賣，搞到我蠢蠢欲動。呢個我係想食嘅。餃係5粒喎。咁啊，仲有蝦餃啦，海膽墨魚餃呢個想食喎，4粒，想食啊！咁啊，仲有蟲草花雞絲粉卷，好有新意啊！唔似話我哋翻到廣州嗰啲，一睇個名我已經知係咩味嘅嚇，呢啲係不會嘅。好多未食過，蝦餃王呢個食過啦，同埋臘味板栗芋頭糕呢個我又想食啦，瑤柱糯米雞又想食啦。咁我哋都應該唔會點餸㗎啦。嗱，鶴山白水角呢個我又想要啊，恩平豬腳瀨粉，哇，好特別啊！開平鹹雞籠，哇！台山缽仔糕、新會陳皮糕、江門蒸艾絲，呢度起碼有2個我都係想食嘅。咁啊，除咗嗰啲傳統嘅點心，仲有一啲新派啲嘢啦。蘋果包喎。係啊，嗱，好似呢啲咁啊嚇。芝麻蘋果包班蘭糕、熔岩芝士班蘭糕，好特別啊！咁啊，蒸鯪魚球啊，臘雲吞啊，即係紅油抄手啦，都有嘅。豬大腸，同埋呢個羊肚菌，
洋墨魚餃我都係好想試啊嚇！翻過嚟呢邊仲有啊，呢邊咧就係菜嚟嘅，有魷魚糕啊、響螺啦、水冬芥啦、九肚魚呢都唔貴喎。嗱，你睇下九肚魚都係48，係咪？可以啊！滷水雞腳又係26，撈粉撈麵，唔錯唔錯。揀咗第一輪嘢食啦，點咧嚇？雞鬆蓉嗰個。紅衣咁咧有數碼點單咧就是好嚇。海膽物。呢啲數碼系統咧一入過去又重新冇晒啲資料啊，咁又要揀過。同埋咧比較不幸嘅係咧，先頭我哋揀個戒煙包咧沽清啦已經。飯腸粉都得，腸粉都試下。佢哋江門呢邊啲腸粉好特別嘅，又或者嗰個豬手瀨粉都可以㗎。豬手尋日先食。哦，咁啊係，琴日先食過豬手，咁啊算嘅。佢嘅當地特色嘅點心啊，即係呢啲五一特色咧，你可以點下㗎。咩雞開平鹹雞籠啊，學生白水角呢啲咧可以試下㗎。咁啊，講下我哋嘅計劃先。今晚我哋會喺江門呢度住一晚嘅，咁其實酒店都揀好啊，都係揀翻麗豐嘅啫。喺呢度附近嘅。咁然之後今晚食咩未諗啊嚇？聽日瞓醒覺，可能我哋喺度食完早餐，又或者甚至乎飲完茶，睇情況嚇。我哋就落台山。咁台山我哋應該係會先去食個海鮮先，因為點解拖咗咁耐咧？其實早排嘅。早幾日啊就話有颱風嘅，但係個颱風而家已經吹咗去越南啦，咁啊對我哋今次嘅行程影響不大嘅，就可能天氣會熱啲咯。咁然之後喺台山台城住一晚，然之後咧再翻上嚟離開嘅時候咧，就可能去食個五凍牛肉啊，或者諸如此類啦。好啊，食粥啊！至於依家咧，佢又要重新點過，終於都攞單啦！部長姐姐幫我哋，嗰啲系統都係信唔過啊嚇。咁啊，講下交通路線先啦。今朝我哋嚟到呢度，因為揸好慢啊，唔使急嘅。咁啊，差唔多個半鐘頭到啦。咁啊，後邊咧有好大段咧都係行國道嘅，好開啊嘛，而且慳翻20蚊喎足足。咁咧，如果要坐高鐵嚟呢度咧，唔麻煩，以去香港西九龍嘅高鐵為準啊嚇。聽日喺江門呢度咧有2個高鐵站，咁啊第一個咧就係江門站叫做，另外一個咧就係江門東站。不過如果要去香港嘅話咧，都係要經廣州南站轉嘅。咁其實大家喺呢個位置都睇到啊嚇，其實用時咧係差唔多㗎。咁我嘅建議，如果我而家喺呢度啊，應該係會去江門東站近啲嘅。如果去江門東站嘅話咧，只需要13分鐘揸車就到㗎啦。咁如果去江門站咧，就遠得多啦。公落單就好啊嚇！阿部長姐姐幫我哋落咧，係落到個戒煙包喎。其實我最想食呢個，同埋佢好似漏咗一個嘅，落少咗一個。而家又冇你冇咗嗰個係冇咗嗰個換成呢個咁都好啊嚇。係啊，錯有錯着。我哋之前咧經常向大家推介，如果去到一個城市遊玩嘅話咧，打的車係一個最好嘅選擇嚟嘅。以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如果去江門東站，大家睇到個價錢啦，特價拼車6.9蚊係一口價，我都唔諗話，哎呀點樣坐巴士啊，點樣啊。如果係拼車嘅話，就稍為會貴少少。咁即係其實有咩區別咧？以我經驗所知咧，特價拼車咧，車況係會冇咁好嘅，即係架車殘啲、舊啲啦。簡單啲嚟講就咁，但係佢嘅好處咧，一口價。另外，咁我哋拼車嘅好處咧，就係可能會快啲有車，但係咧使費就當然係會更貴啦。譬如話你揀2個人，假如我同老婆2個，依家就要去江門東站啦，揀2個人係要用到13蚊半嘅。嗱，無論喺的上邊咧，無論你揀邊個咧，佢都係會受到拼車平台嘅監管，就唔會話嗰個就管理混亂啲就冇嘅。咁啊，就其實佢有架車可能車況會冇咁企理咯嚇，也就僅此而已嘅啫。咁睇你點選擇啦嚇，13蚊喎嚇，同埋6.9蚊喎，就係咁嘅分別啦。自從深中通道開通咗之後咧，
將呢個中山就帶旺咗之餘，其實咧大灣區嘅西邊咧都方便咗好多。如果以往假如我哋要喺皇崗口岸，即係落馬洲嗰度咧過嚟，我而家呢度咁以往你只能行上邊嘅啫。嗱，上邊2小時 OK， 即係呢個啦，咁樣兜嘅。咁無論係時間啦、塞車嘅風險啦，都係會大咗嘅。即係你再兜翻去番禺港澳高速轉係好麻煩嘅一件事情嚟嘅。咁但係而家咧，自從有咗深中通道咧，突然間就變成咁啦。咁時間睇上去好似唔係慳咗好多，但係有個問題係塞車嘅風險係大大減少嘅。如果你兜上虎門大橋，好難講噶嘛，係咪？順德嗰啲係啊，又兜落順德同嗰啲貨車逼深中通道咧，相對就會好啲。因為以我哋嘅經驗，經常喺大灣區遊走就知道㗎啦。即係如果你行翻上邊往北行，屈咗咁遠，何苦咧？咁當然啦，行下邊深中通道咧，就花費會更多嘅。去台山方便。係，最主要去台山方便咗。咁中山當然都方便啦。終於搜索到啦，我哋又係以呢個台山，我哋可能聽日會去嘅漁人碼頭廣海漁人碼頭，大家睇係咪？以往咧，你仲要兜上邊咁樣中洋高速，但係依家咧，你行下邊條路，起碼都好行啲啦。乜嘢？戒煙包到咗啦，8蚊8。餐包好似餐包咁喎，食包啦始終5邑地區係會比較多呢啲海外比較有特色嘅餐包嘅食物嘅。呢個個餡戒煙包喺廣州好少會見得到，佢個餡料馬拉多有咩戒煙？都唔係啊，佢係有少少嗰啲香味咯，就唔係好似以前食嗰啲雞尾包咁樣，淨係得個甜咯。佢甜得嚟，後邊啲味唔同啲咯。果然與眾不同，我哋飲早茶食呢啲芝士蛋糕，係咪兩款都好唔同啊？食早餐真係好肚餓，食埋個包先啦。原先我哋係諗住去我之前去過㗎啦，一間叫牛伯伯嘅鋪頭食腸粉嘅。老婆話：唔使咁早起身，不如就晏啲咁多過嚟飲茶食飯直落啦。咁嘅，梗係嚟呢度。係試下呢啲嘛。嘆下喎。我老婆就用佢嘅高超嘅筷子功嚟食呢個芝士蛋糕。點解下邊咁樣黑色係咩嘢？嗰啲係奧利奧嚟嘅。奧利奧咁外邊有少少好似焦糖色咁，佢唔似話我哋而家家私食到成件都係一種顏色嘅喎。芝士蛋糕就係要咁樣食。同埋都幾實淨嘅喎，而家篤落去。然之後呢度咧有個青檸，即係嗰啲桔仔水嗰啲桔仔咯。之後上邊咧仲有少少芝士粉係嘛？應該唔係芝士粉定係海鹽個糖粉。咁我都試下啦。我啲筷子工應該就要攞個羹咯。有信心啲嘅，有啲奇怪都幾濃芝士味啊！係啊，唔係話減料偷工嗰啲又冇。應該都係啲比較嗰啲西餐，即係嗰啲阿師傅係做得比較啲做嘅。不過我估嘅咋，佢可能攞貨。呢度好似隔離有酒店，唔知係咪酒店攞貨？你唔通叫整燒賣喎，又叫佢搞舊嘅？同埋下邊呢啲奧利奧我覺得唔似係奧利奧咯，反而似係一啲餅乾碎，因為佢唔係話好硬嗰種嘅，喐起身咧唔會太濕。芝士味唔算話勁濃，但係有飲茶飲到食芝士蛋糕係咪好特別啊？我係好中意咁樣，係應該要係咁樣嘅。所以你話點心幾百變。廣東點心係好百變嘅，每個地方咧都要融合咗佢唔同嘅特色嘅。嗱，你話去到汕尾嗰邊又唔同啦。又唔同啦！上次我哋去汕尾咧，海面嗰啲係全部未見過嘅。嚟到呢度咧，雖然見過，
但係咧可能有啲僑鄉特色嘅，咁啊多咗呢啲西式嘅糕點啊咁樣樣咯，係咪？可能翻到去啊，多數都係嗰幾味。廣州就基本上都係咁啊！我哋都唔係為咗食物，而係為咗揾個地方坐嘅啫。即係上次番禺賓館都已經都算特別啲嘅。番禺賓館算特別，一路食芝士蛋糕，一路飲茶，同埋呢部分咧係苦嘅，食得出。杯茶啱呢種嘢。配翻啲茶好啊嘛。有幾夾喎嚇。最啱啊！下晝食。我嘅早餐。接落嚟到唯一一個鹹點。不過佢係有啲湯嘅。呢個係叫雞鬆茸燒賣嚇，21蚊8。仲有腸粉味道，仲有腸粉味道。試下呢個先啦。雞鬆茸係點嘅咧？係咩嚟㗎？菇菌嚟㗎嘛？首先個造型係好得意嘅，下邊咧係闊，上邊係窄嘅。然之後咧，咁樣夾住聞咧，係有一種菇菌嘅味道，食得出裏邊有馬蹄咧，有啲爽口嘅，可能啲筍之類嘅。咁同埋咧有肉，但係最搶咧就係嗰啲菇菌嘅味道，同埋佢呢度咧有浸住湯嘅，可能啲菇菌凍咗之後唔好食，亦都有呢個可能。燒賣上邊呢度咧嗰個造型啊，嗰個皮啊，雖然你話同早幾日我哋喺番禺賓館食到嗰啲咧，都仲有個差距，嗰個真係做得好好嘅，但係個造型都好靚，唔係話好馬虎嗰種嘅。賓館嗰個就一朵花咁，好靚。蝦入邊仲有蝦。呢個裏邊冇蝦嘅，就菇菌咯。呢個菇菌嚟。我識食喎，攞啲羹去滗埋，有啲湯咁樣，一次過抌落口喎。佢怕嗰啲皮可能韌。係啊，有啲湯浸住又冇咁韌嘅啲皮會。送上嚟就係呢個腸粉啦，咁樣先睇得清楚。佢唔係我哋省城嗰啲拉嗰啲腸粉喎，佢有少少似紅米腸咁嘅風格嘅，但係個表皮就唔係紅米嚟咯，中間應該都係炸過嘅。咁啊有蔬菜好多嘅，咧亦都配咗3碟醬汁。咁啊呢個係三醬豬腸粉啊嘅一種變化出嚟咯，幾好。果然幾特別啊！怪唔得咁多客人嚟呢度排隊都要食啦。同埋咧，我哋咧以為嚟到咁嘅時間段應該冇乜人㗎啦，原來唔係嘅。我哋都其實都算好彩，排咗幾個閒日喎。今日星期幾啊？星期3咯，仲要咁樣排咯。如果到星期6日咪好火爆，而且仲要咁喎，閒日佢都已經加收咗1%、10%嘅服務費嚟嘅，都咁多人。而且咧，大家睇下，唔係話遊客嘅喎，全部都係長者啊、叔叔阿姨嚟嘅喎。接落嚟咧，我又試過個蛋糕，實在太飽肚啦。唔係飽肚，係嗰種係流啊，好流啊。你先，佢中間係真係好似紅米腸嗰種做法嘅，但係感覺上冇紅米腸中間嗰度炸得咁油膩咯，感覺啊。同埋下邊咧都唔算話好多油，咁少少梗係有㗎啦。點樣點啲啦？紅米腸嚟。係，嗰個就係紅米腸嘅變種。佢就係有啲菜啊咁樣。有少少似咩？一個粵式炸春卷，然之後咧外邊咧就包咗個腸粉皮，係啊，係咪？中間咧其實仲有隻蝦嘅，咁個售價都係21蚊8。都可以啊，有蝦，裏邊有蔬菜，而且我相信佢應該呢個皮又未必係嚇，應該現場做嘅，因為佢最時送上嚟嘅，係咪？有啊，就唔係廣州有啲係我哋都見過啦，嗰啲咩江門豬腸碌喺街邊都買過嚟食啦，捲好擺喺度嘅。呢啲咧我相信應該係現場做。豬腸碌冇嗰陣炸脆嘅。都好中脆，係。不過豬腸碌我幾中意。7、7、8、8嘅時候咧，亦都係時候要講訂酒店啦。咁我哋咧就唔諗啦，我哋都係訂翻麗峰。喺江門都有2間麗峰，蒲崗區啊嚇。咁啊一個就係呢度，喺我哋呢度江門東站駕車9公里，直線距離4公里嘅一個地方。另外一個咧，麗峰咧，一個麗峰咧就喺北郊嗰邊嘅。
咁北郊嗰間咧，我哋係住過咧，咁我哋想揀翻一啲裝修比較新嘅，即係裝修4-5年左右嘅麗豐，就所以決定咧都係訂翻呢個叫江門高爾夫球會店呢間嘅，就係呢個。咁其實佢哋要用嘅錢都係差唔多嘅啫，而且呢個迎賓大道好似唔係喎，兩個揸車都差唔多嘅啫噃。呢個我哋最初揀呢個江門高爾夫球會店咧，就佢寫環境優美、安靜，周邊食飯方便，咁啊都揀翻呢度啦嚇。咁如果喺翻美團訂嘅話，就係呢個價錢，咁啊訂咗先啦嚇。裏邊係就咁嘅。點解我哋中意揀麗豐咧？一來係住開住慣，第二咧佢有一個雪櫃，不過呢個雪櫃咧佢係嗰種電容式嘅，就唔係壓縮機嘅。就係咁啦。咁至於另外一個麗豐咧，就係咁樣嘅迎賓大道，價錢就會貴啲咁多，但係裝修就差唔多。其實兩間都，如果雙床房嘅話，呢度係貴啲啊，276蚊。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果然真係好火爆，即係飲茶直落咧係可以做到咁多客人㗎，同埋咧嗱唔係講假㗎，仲有人喺度排緊隊等緊位嘅。真係誇張，我哋先頭咧等6-7個冧唔算離譜啊，而家要等39個號，咁啊等到2點鐘可能有得食㗎啦。因為呢度咧坐住好多人啊，而且咧裏邊咧舒服啊，坐得飲茶嗰人慢慢嘆，好鬆弛啊，好識嘆啊。因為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去酒店，喺路上咧亦都簡單睇下附近嘅樓價。首先咧，我要講嘅係二手樓，而唔係面前呢啲，呢棟仲未整好啊嚇，唔係呢一種，係二手。譬如對面呢一度，大家估下幾錢咧？對面咧叫翡翠華府。咁佢嘅單價咧已經係算比較貴㗎啦嚇，即係對面咧，大家睇唔到嗰個角落頭嗰度咧，即係有少少似又未算 house，即係 apartment 咁上下啦，就唔係右邊呢啲喎，右邊呢啲係平得多㗎啦。咁面前見到我啱先講啊，對面啊，蓬江華府啊，翡翠華府價係咁嘅。譬如話80萬啦、70萬啦，呢啲80萬？唔係，對面嗰邊俾棵樹遮住嗰度，咁啊128平方米賣到係70萬嘅，平均係5400蚊左右咯。揀一個地方住，又嚟講呢個話題啦。係啊。咁揀邊度咧？咁啊，梗係唔會揀陽江㗎啦。係，即係如果我哋嚟講啊。我哋梗係佛山啦。即係如果真係唔喺廣州住，係首選就係佛山，你又近啦。嚇，或者南海嗰啲咁樣啦嚇。都係佛山。如果你係再遠啲嘅，其實嚟到中山同埋江門兩個地方選擇都唔錯，我會更喜歡江門。係啦。江門都幾好嘅。江門係。咁啊，仲有就係中山。因為感覺上咧，中山咧係工業比較多啲嘅。唔係，中山都幾好。中山好，唔係話唔好。喺中心位置。反為我唔係好中意惠州。係惠州唔即係應該咁講啊嚇。其實我哋咧係喺珠江河以西會更宜居啲嘅，我哋。即係我哋就比較中意啲大平原嗰種，即係一嚟一個城市。冇錯。喺呢個角度咧，就可以睇到我啱先講話70萬一間會有128平方米嘅屋啦。就係呢啲咁樣咯。哇！呢個都好似貴啲嘅70幾萬，其實仲有大嘅搭把好平嘅，一路行一路同埋大家慢慢講。先頭咧，我哋講嗰啲比較城市化嘅屋以外咧，其實都有啲好舊嘅平房嘅，咁啊呢啲應該就唔作出售嘅。同埋呢度仲有一個奇記牛雜豬雜特色餐廳，鯽魚粥今晚可以過嚟試下，而家肯定未開門啦。好細勁喎，啱啱開始出嚟準備，應該可能佢啱做完夜晚。宵夜啊，跟住而家醒啦，呢啲宵夜檔嚟嘅，咁樣嘅喎。雞翅。邊度陳皮雞翅啊？哦，後邊啊。陳記。係喎，呢度鯽魚粥，搞到想食鯽魚粥添。今晚再講，係食飽一餐又講今晚食嘅啦嚇，我哋都係咁嘅。嚟到外邊咁，梗係食翻啲有特色嘅嘢啦。其實我哋揀嗰啲咧都唔會話揀到好大負擔嘅。係喎，59蚊9，即係60蚊一斤喎。
今晚我哋食牛肉啦， 4兩半啊，寫明。竹青，係係嘛？啊，即係同埋而家都好似開始有得食咯喎。潮州牛肉切到薄薄嗰啲啊。嚟，我繼續講樓價，佢繼續講嘢食啊嚇。面前呢度叫東堤灣，咁又係呢種咧唔算話好高，就算冇電梯都冇問題嘅樓嚟嘅。咁佢嘅落成時間2008年，咁啊未夠20年樓齡啦，平亦有貴，呢個勁啊！呢個幾錢啊？ 92平方米。即係5000蚊。業主急降再降10萬，你當即是話5000蚊一方都。係啦，即係佢標價就係5000蚊。其實格局幾好㗎，呢啲舊嘅。係啊，呢啲仲好啊，格南北局。對流嘅，嗯南北對流嘅呢邊仲有一個。嗯，唉，爽啊！呢啲嗱，呢啲唔係咩民國建築嗰啲啊嘛，你5000零蚊，佢呢啲係屬於呢。面前呢種，係啊而且仲要咁喎，佢寫業主再降10萬啊，所以你話40幾。呢啲係接近100平方米，樓下咧飲你停車都得，因為我個車就停咗喺樓下㗎啦。而且仲要咁喎，呢度已經係唔算係最平，附近啦，我講附近。咧就係呢啲鋪頭啦，幾好啊，又係都算騎樓啊。咁要話，唉，都係貴。呢個德慶里仲平。嗱，大家睇下呢個真係冇法㗎。總價10幾萬買3房，還送車房，呢、個真係好想而家即刻去買啊！真係講笑咁講。9萬總3房仲送車房，哇！呢啲買嚟2000蚊單價咋，大佬不過佢就會舊啲嚇，86年，但係咁喎，20萬有85平方米喎。真係呢啲真係跌無可跌㗎啦。係啊，就喺呢度附近嘅啫，呢度附近啫，行前少少過去嘅，仲送車房嗰下得意喎。咁你話點會冇有錢都整間。係啊，嗱咁啊，你話呢個唔好太舊啦，下邊仲有光華里，大家冇睇錯，睇唔睇得清？26萬啊！而且佢呢度仲要寫啊，即係我唔知道佢點樣理解啦，就當我理解錯啦嚇。26萬，嗱業主再降5萬，咁係咪即係20萬咧？60平方米喎，咁恐怖！嗱，大家睇下，有啲係有電梯嘅，係咪45萬咋？同先頭嗰啲格局差唔多。90年呢個會新少少。唔係，你買嗰啲咧，買嗰啲好似啱先嗰種，送埋個車位，係其實就係個車位一直嘅。係啊，真係2-3萬點都要即啦。係點講？你20零萬買間屋，你個車位免費嘅，就係咁啊！你買喺度放都好啊。咁佢呢個面積係58平方米。咁啊，如果就算喺呢度翻去，即係你睇下你去廣州邊度咯，係嘛？其實唔係好耐嘅，我哋揸車就自由啫，有啲開得快啲嘅，係生活啊好爽嘅。最緊要你係生活，你要生活到先。即係嗰種。即係唔好一供完就，而家仲要話延遲退休65歲添，咁啊死啦！即係又俾機會你可以再供樓供耐啲啦，係嘛？真係好多笑話，呢個唔好講住啊，第日。多啲資料先講。嚟對面咧又有好多新派嘅餐廳㗎，江門呢度係好多餐廳㗎。即係生活氣息濃厚呢堆。我哋去到好多地方拍攝咧，江門係其中一個咧，我哋唔使預先做好多功課，都可以揾得到好嘢食嘅。咁你做埋功課會更佳咁嘅咯。譬如好似對面呢啲咁樣樣，就算萬東南亞主題餐廳，其實應該都唔會太差，係咪？又或者啊燒串啊。對面呢個應該係酒吧嚟嘅，我估啊，始終都係小城市，佢又唔會話好多人喺度開鋪嘅。嗱，嗰度有地產中介，睇下37萬、80萬。28萬啊，93年樓齡應該係啊。貴啲㗎啦，8000呢啲應該係新樓嚟嘅，咩紅亭呢啲。咁你話貴起身120萬都有啲咁嚇，碧桂園都係67。冇，我哋睇下㗎就睇下㗎。嗱，我講俾你聽，喺呢啲好少㗎，你係加埋微信咧，你日日睇到好多留言㗎啦。28。呢度都唔算多啦，喺我朋友圈啦。好啊。日幾十號留言。好啊。寫冇？寫唔晒上去啊，太多啦嚇。嗱，貴啊100，而家市道唔好係咪？平啊20幾。啟華苑小區。還有啲平㗎，你哋想揾邊個位置㗎？我就發俾你。
就係咁簡單。你想話自己裝修就得，你想話唔自拎包入套自入得。好明白。拎包入住，即係新樓又有嚿。係啊係啊。咁你加個微信啊，你喺過啦，我認為 OK，唔買咪唔好睬我啦，咁簡單。好啊好啊好啊。又唔會阻你嘅，即係我寫好咁啫嘛。好啊好啊，好行下先。嗱，你喺我前部。係啊，嗱就係第一個已經呢個啦，19萬8。19萬8，係咪真定假嘅呢段？兩房。兩房。5樓，部喺5樓。發得出嚟都係真㗎啦。發呢度見得到嘅就一定係。真係犀利，10幾萬真係而家啲犀利。係啊係啊。銀行大量放水。大量放水，因有冇為佢啲銀收啊？你哋？有我哋又攞啦。唔係即係我意思話江門有冇話啲新樓啊賣唔晒啊？銀行又收翻。依家咪採取呢種政策。即係而家都係咁樣。依家基本上係採，因為點解咧？佢唔想啲人落，因為開發商走佬，佢辦唔到。就咩都冇㗎啦。係啊。咁依家銀行全部你。即係賣唔到啊！全部國家收翻。國家攞翻佢，保證你啲客戶全部攞到證。攞到證再講後邊。係因為依家政策，因為依家民生排第一嘛。係啱，穩定最緊要穩定。穩定嘛。係。佢其實想穩定就係驚一間乜嘢係啊？佢唔知夠咪咯。裝修到咁靚，你睇33萬8啊！30幾萬。裝修到咁靚，仲要有裝修喎。不過佢係地下嚟嘅，1013室，入證65，實用85啊，3房2廳，你唔好理佢1樓啦。買樓啊真係。33萬8啊。係，即係點講？你唔好而家唔好買一線嘅。一線城市，除非你必須要細路仔又要讀書，唔讀書咧就要翻去老家讀嗰啲鞋都唔使着嗰啲。如果唔係嘅話，其實呢啲真係好舒服，好休閒。咁你20萬一間咁樣。嗱，好似呢啲咁30萬，係啊，而且啱先有老細嗰個有證先至。仲要配埋個車位。係有證先好俾錢，係咪？咧仲有呢個又得意啦嚇！咁如果想去澳門啊做工嘅話咧，呢度就有好多選擇啦。香港招聘倉務助理，14,000蚊港幣，48歲以下咪啱我咯。中西區粵休8天。嗱，邊個話唔學粵語嘅？你起碼香港做工第一件事要求粵語流利。粵語流利啊！嗱，呢個好啊，50歲樓下做咗保安，必須18,000蚊，餐食自理，住宿人工10%，跟蹤公司宿舍。國內就搞到就粵語又冇鬼晒咩嘢。香港某餐廳幫廚雜工，50歲以下。保安都18,000蚊。係啊。因為做保安，你識講廣東話就得㗎啦，係咪先？真係呢啲犀利物知名物流45歲以下咪啱我咯，係咪先？2萬咁滯啊，港幣。包佢抽起嚟，抽1000蚊嚟啊，住宿費。咁你都抵啊，大佬。搞到想去做添。洗碗都萬。洗碗啊，15,000蚊港幣嘅。50歲以上。以下，仲要年齡又冇點樣限制，呢度咁肯定唔會要好後生㗎啦。大佬，你呢度真係呢度啊，45歲啊，都好難揾嘢做。你都好難啦，就算你以前做幾勁都冇用啊。你睇下呢啲收牌，即係派快遞啦。你睇下呢啲，你睇，喂，呢啲真係啱我哋嘅。係啊。起碼係粵語流利。粵語流利我做得到，係咪？香港以外咧，其實仲有澳門都有啊。嗱，呢啲咧就唔啱啊！我哋就冇本事㗎。嗱，汽車貼膜技工，其實如果國內咧做汽車貼膜咧，其實工資都 OK 高嘅。而家我咁睇咧，哇！呢個勁啊！5星級酒店主管呢個要英文嘅。我唔係。廣東話國內。佢哋一定係要揾港澳呢啲，基本都係要講粵語嘅。講粵語我知係啊。唔講粵語就好難啦。唔係話規定要江門戶口嗰種。唔係，我聽你哋口音，我覺得應該唔係江門人。係唔係？有需要咪掃個碼自己。好啊！即係可以掃個碼。我掃碼咪拉你哋入群咪了解下咯。呢啲就澳門嘅，呢澳門嘅，香港嘅。你見啲顏色就冇更新㗎啦。仲有裏邊仲有更多。即係入邊仲有更多嘅。有好多呢啲，即係話俾大家。嗱好啦，咁啊，我哋上翻車啦。就係先樓好精彩啊，樓嗰段精彩，但係咧嚟到後邊呢度勞工呢個仲精彩啊！老闆娘講咗好多，不過我費事影佢啦。有澳門有香港嘅工，咁當然啦，香港嘅咧就工資會高啲，當然壓力亦都會大啲，呢個自然㗎啦，係唔係全部都係好低下階層，淨係俾勞力匿喺後邊洗碗，唔係香港我講啦嚇。
機場嘅都有2萬幾蚊，啊！係啊2萬幾蚊。咁而且咧啱先阿老闆娘喺機場呢個工佢仲講咗好多，佢話香港政府規定每個星期只需要休息1天，咁啊佢講有 case 就係話一個星期學生仔淨係休息1天喺香港機場做，然之後每個月就淨係交家用都交成1萬蚊啦，自己又有錢剩添。係啊，係嘛你就算你譬如你儲5000啊乘翻，咁你都有5000啊嘛係啊。但係如果你呢度工資都係4000咋，即係同樣係酒樓嚟假如做我講假如喺江門呢度你係根本送上冇可外賣能係剩錢啊8000蚊係做到你個人好似行屍走肉咁樣，行屍走肉都係啊好，係冇得送啊，明唔明啊？慢慢越競爭越大就冇嘅咯噃，冇，因為個個都想你行屍走肉，我仲捱得過你，係嘛？但係嗱，如果啱先我哋見到嗰個去到香港啊，即係起碼第一見到世面，香港機場啊，世界都好好啦嚇。第二日如果翻到嚟國內繼續從事呢個行業，應該即係地勤啦，講緊唔係空少啊，起碼都有一定競爭力，或者你英文都會叻啲啦。不過所有工種嘅大前提都係識粵粵語語流利啊，流利，除非嗰個工作係實在揾唔到人，必要條件嗰個係。嗰個係首要條件。第一個就問咗你識唔識粵係啦語先，但係國內嗰啲咁嘅人仲話唔好學粵語，錯嘅。唔好教啲細路仔粵語，你話係咪真係係啊嗰啲咁嘅咩嘢？點解唔教細路仔粵語咧？冇理由噶嘛，係啊係咪先？咁啊，第二個講翻香港嗰 part 啦，咁我哋見到一個點心師傅，如果國內點心師傅，除非你做到好高 level，好高，咁咧就1萬蚊應該都差唔多得嘅，即係唔計最 top 5嗰啲啊嚇。啱先我哋見到香港嘅點心師傅，佢講緊嘅係港幣嚇，大概係16000蚊左右，咁應該都可以啊。唔係你廚師咧，因為如果你係仲係叻嘅咧，你喺國內係賺到錢嘅咧，個老細都唔會激及你嘅，係啦而且俾得咁上下。你幫到個老細係咪？但係你譬如你保安啊、洗碗啊，你點冇得啱先比？見到係嘛真係冇得比啊！而且佢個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就係服務員啊你點年齡寬限係好高㗎，50歲即係如果喺國內，我哋而家如果我冇我嘅技能嘅話，我出去揾嘢做基本上就唔諗㗎啦，淘汰咗連保安都唔會夠細請我㗎。有咁多後生嘅點解請我嘅？而家40幾歲啲一個肚腩保安好後係咪？生㗎，係啊，有啲甚至乎大學生嚟啊！係啊，本科假㗎，係啊，唉，真係惡劣啊生存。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外勞。喂，好似呢啲咁嘅資訊咧。真係要翻到嚟江門先至睇到，包括仲有啲徵婚嘅喺台山都見到啊！喺廣州基本上係見唔到呢啲徵婚，唔係徵婚本地喎，係微國喎，係啊，你要兩個。微國喎。嗱咁好啦，我哋又食飽啦，而家就翻酒店啊，出發。都幾舒服㗎，係啊，真係江門真係幾舒服啊！停車又方便，係啊，有收錢唔收錢都有城市嘅感覺咯。城市嘅感覺。就唔係話好農村啊，冇唔係。啲嗱，好似呢啲大廈各種咧，即係其實同佛山咧感覺上啊分別唔大，亦都會有大家樂啦，遠啲就見到大家樂㗎啦。咁啊，該有河流有橋，乜都有嘅。佛山反而冇咁多河，而且呢度咧好多人啊都係開摩托車嘅，同喺大灣區其他地方比起身咧。電雞會少啲，而且咧開慣摩托車嘅人咧，佢係懂得交通規矩，佢唔會好似嗰啲廣州。如果你真係見到啲電雞咧，佢真係唔識㗎，佢唔係話黑心或者要害你其實我同咩？你講啊，一個城市文明程度高低，其中一個因素就係你各種交通工具咧都可以出行嘅，無論摩托車、單車、電雞、人冇錯行。啦，咁你起碼係每個大家守自己嘅規矩咁得㗎嘛。你咁先得㗎嘛。即係香港冇得講啦，因為香港佢本身嘅道路有限，寸金尺土。但係你其他嘅城市你要每種交通工具都俾人哋出行咧。不過另外佛山管電雞其實都管得幾好嘅，講真話。係，同埋廣州就冇辦法啦，唉，所以都係省城冇計㗎啦。即係你多啊冇計嘅，都係嗰句。即係好似香港嗰啲路咁窄，咁你唔通又叫佢你整多條車道都艱難啦。你而家廣州都好難嘅，其實夾硬都揾多條車道嚟俾電動車行嘅都要。嗱喺江門呢度咁樣，係啊，即係摩托車佢係有即係叫國行其道。大佬人哋係雙向綠車道啊，
再加一條單車道咁樣，好標準。同埋喺江門呢度咧，係可以見到好多唔同款、好特別嘅電單車，即係摩托車啦。因為呢度係可以開㗎嘛。咁啊啲款式咧係好得意嘅啦。即係佢仲有摩托啊嘛！你廣州就禁咗摩啦，起碼第一樣就咁冇辦法。你禁摩就係已經係俾人哋少咗一樣嘢。少選擇一種方式少選擇咗咯。一種交通方式啦。係有巴士、有摩托車、電單車，開四個轆又可以揀下電動嘅，即係純電㗎啦。所以如果你話生活嘅就梗係呢啲好啦。人口又唔會唔密集，又唔會過於密集。廣州就叫過於密集啦。廣州真係過密啊！呢度咪恰到好處。塞車塞到嘔。同埋咧，江門市中心咧，佢有少少似廣州，佢唔似咁散。廣州咧就係咁嘅，就係好集中嘅，就唔似話中山啊或者點樣好分散咁啊，即係集中啲啦。咁你去每個地方都唔會話又要花好多時間啊咁樣咯。中午12點係咁嘅啦。中午12點佢都咁繁忙嘅交通一樣。放學放工咁嗰啲咧。但佢就未至於話塞車嗰種。係，如果喺廣州呢啲咁樣啊，塞起身都好冇好我哋出嚟嘅。嗰時已經塞咗添喎。係啊，今朝出門口已經塞車。塞到紅色嘅。係啊，起碼呢度都即係嗱，譬如電雞還電雞，佢都知道自己應該係點樣樣。廣州嗰啲照過㗎，睬你都傻啊！冇路啊嘛。佢係唔識。唔係唔識係冇咩路都。照飛啊！唔知6000啦，我算你。即係你呢度4000，你冇錢剩㗎啦，其實真係冇錢剩。好慳，好慳，好慳。但係你香港啊，多少剩翻3、4千係嘛？嚟到酒店啦，據說呢個酒店咧，如果好彩嘅話咧，係仲可以睇到江景嘅。不過我諗我哋應該睇唔到啦。哦，係啊，如果高層啲係睇到一線江景㗎。另外喺呢度咧係可以睇到我哋部車充緊電嘅啦，喺嗰個位置嗱，實時監控嘅。不過咧小微詞咋，唔係大問題，就係呢個停車場咧係冇一笪陰涼位嘅。咁啊，啱先咧，其實我哋係想揾陰涼位，所以咧就兜咗過嚟呢邊。但係誰不知好彩俾我哋揾到個充電位，而且原來呢個時段係特別平嘅。房間咧同我哋以往去嘅麗豐亦都大同小異㗎啦。咁啊，有2支水啦，有辦公台啦，都會有一張梳化啦，同埋有一個咁樣嘅雪櫃嘅。呢邊咧就一樣都係會有電視機，不過今次睇見呢個電視機好似細啲嘅嚇。但係呢個唔重要，我哋都唔會睇嘅。亦都會有擺行李嘅地方啦，同埋呢個都係會有個吧台，咧亦都會有一個水壺啦，同埋2包可以俾你帶走嘅茶嘅。呢度咧裏邊就係洗手間啦，咁啊都係大同小異㗎啦，冇乜唔同嘅。其實我而家喺度揾緊有咩唔同咯，同其他嘅麗豐係冇嘅。咁同埋嗱，呢個玻璃沖涼房呢度都唔算好污糟，冇話嗰啲叫做我哋叫做包漿，即係嗰啲一層好污糟嘅嘢喺度嗰種咯。價格方面咧，實付241。咁上次咧大概我了解過啊嚇，原來咧喺美團訂房嘅話咧，佢應該係抽10%嘅服務費嘅。所以我哋上次喺深圳住嗰個咧，都幾貴，220定230出頭，220幾啦嚇，實收嗰張單佢哋酒店有寫住㗎，實收200，係啊，好搞笑嘅。咁啊抽10%。咁至於麗豐呢度係咪咁咧？就因為始終個大集團啊，可能會有唔同嘅嚇。但係我總體上都查過啦，
確實喺美團上邊訂麗豐，我淨係講麗豐啊，係會比喺麗豐官網訂要平嘅。咁因為麗豐官網訂嘅話咧，佢係會住夠唔知3晚定4晚會送翻1晚俾客人咁所以咧就我都係喺翻美團訂會方便啲咯。而且美團嘅話會可以有8點鐘前取消呢個服務，我哋通常都係住3晚送1晚，但係住3晚送1晚會貴啲喎。貴幾多啊？貴呢度差唔多280，但係如果喺美團訂就240， 40係啊，咁你仲可以8點鐘前取消，就係咁啦。咁啊，大家到時翻嚟知道點樣選擇，而且咧上邊仲會清晰寫埋可唔可以俾香港人啊、澳門人啊。或者外國人入住嘅嚇，出得嚟多老婆性啦，帶埋對拖鞋。而且咧，今次去台山，你話會唔會有可能玩下沙灘咧？唔排除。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先，我哋稍作休息。而家先12點幾，嚟江門咪爽咯。如果我哋直接去台山嘅話咧，依家可能啱到點緊菜啦，係嘛？同埋朝頭早要早啲起身。早啲起身咯。好啦，拜拜，下集見。我哋下集喺江門市區繼續食。